好啊，新手人啊，今日會行青龍石澗啊！而家我哋喺散石灣站啊，出發啦！行呢個位入去啊！係啊，今日有啲濕濕地，啱啱落雨。入間位啊！會唔會早咗啊？哦，唔係喎，早到咩？行呢邊呢？今日唔係太多水咧。池水唔係太乾淨，兜路過去。嗰邊應該上唔到喎。咩啊？唔係由呢邊過嘅咩？我見人哋由呢邊過嘅。由呢邊過？呢邊。等我啊！我見人哋個睇到上。即係你唔喺講我都唔知喎。攝拉有冇得玩啊？呢度？邊條啦？樹罅上咯。樹罅要上到好高。嗰條咯。嗰度有冇手位？呢度啊？嚇？嗰條攝住嗰條罅過唔過到嚟？過唔到。有手位喎，跟住掹住過到。你睇下點喎？喂，下段完咯喎，繼續上去啊！
棘咗腳嘅。好驚水我覺得，不過都係唔係好清。上到嚟中段啊，好大水啊！要跳啊！嚟啦，可以啊！個衝力好勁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哎呀！好似冇咗聲咁嘅喂。冇咗個嘟嘟嘟聲啊！自己嚇你。
呢個壁好大。爬完呢個上嚟，仲有個高啲添。呢個點玩啊？左邊嘅咯。呢邊有冇得玩啊？啊？呢邊有冇得爬上去先啊？呢邊好似爭啲啊，中間嘅啫喎。但係呢邊係。爬完到上到嚟郊遊徑啊！阿師你睇下爬得。係啊，下邊上嚟啊！啊，呢度都正啲水。嗰段郊遊徑咧，啲水啡清好大，爭好遠，一睇就知乾淨好多。
OK。呢邊記唔記得？係得呢個一張㗎咋，得唔得？入邊啦，入邊啦，你嘅下邊入邊，係啦。好有氣勢啊！呢度係咪有個窿穿上去㗎？呢個？你冇咗嗰個電話，點解入去啊？係啊，費事啊！好似好玩啊！冇水嚟爬，差唔多嗰個位。翻窿喺呢度。
完上嚟啊！落緊大雨啦，走啦，撤退。啊？呢度只係天龍頭啊！呢個先係天龍頭啊！行完青龍頭，我哋去天池，然後走佬。今日有啲波再打波難，有啲慘啊！今日可能今日係不適宜爬山喎。我哋離開間又係仙境啊，但係冇啊，應該好難有人啦。天池啊，好多不過白蒙蒙嘅天池白蒙蒙啊，咩都睇唔鬼到。山頭影，冇水冇電，有冇好住啊？一晚帶一堆架撐上嚟。就咁你帶啲嘢過嚟孭出嚟，咪好食咯。我哋會沿路去到白公坳，
坐車走人。跟住你又要跑落去啦，星哥跑我又要跑。我哋落到嚟白公牛啊！今日行完啦，拜拜。